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，就想介紹呢包叫做潤肺順氣湯。咁呢包湯包呢，係喺樓上嗰度呢，就上次送俾我嘅。唔係送嘅，即係1蚊換嘅。因為佢呢即係如果你係會員啦，咁佢經常都會有時有啲單張呢會寄嚟俾你。咁跟住呢，就有時會有啲印花啦，就俾你1蚊換一啲嘢嘅。咁今次呢，就換呢包啦。咁今次想同你哋分享呢個湯包呢，因為佢裡面有一隻材料呢，都係平時我哋好少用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同你哋分享一下啦。咁頭先見到嗰啲呢，就係金羅漢果一個啦，咁百合呢，就有一包係20克嘅，咁跟住南北杏呢，一包係12克，咁跟住呢，就有一張好似單張啦，即係教你點用啦。咁裡面呢，有2個嘅陳皮，咁由於我今次呢係兩人飲用嘅，咁所以我將呢個湯包呢就分開2次，咁就係呢隻啦。呢隻呢就叫做骨紅片啊。咁佢依包裡面有5克，咁我都係用一半啦，即係用2克啦，2克佢即係圍上嚟2塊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骨紅片呢，佢對於風寒咳嗽呢係特別好，咁同埋呢，對於如果係乾咳嘅呢，都一樣有一啲功效。咁呢啲骨紅片呢，佢性質就溫熱嘅，咁佢最主要呢，就可以化痰止咳啦，咁同埋有理氣寬中嘅功效，亦係可以燥濕化痰。咁但係呢，佢個味道係苦嘅。咁所以呢，對於小朋友嚟講呢，就未必適合啦，因為佢哋都唔會鍾意飲，因為比較苦。咁同埋呢，佢對於慢性嘅氣管炎啦，同埋哮喘啦，都係有一個治療嘅作用嘅。咁其實成包嘅材料呢，都係對化痰止咳啦，都可以起到作用嘅。咁呢個金羅漢果啦，咁我就切開一半啦。因為佢成包呢，就話係3至4人嘅份量，咁我自己係2個人飲，咁所以我就全部用一半啦。咁個羅漢果又係用一半。咁嗰啲材料呢，我哋就首先浸30分鐘先。咁浸咗30分鐘之後呢，嗰個陳皮呢，你就可以刮囊啦。因為佢俾我嘅陳皮呢，應該都係比較新嘅，咁同埋都好厚嘅嗰啲囊啊，咁所以我就刮咗佢啦。咁刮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凍水放落去煲㗎啦。咁陳皮呢，都係有理氣化痰止咳嘅作用嘅。咁跟住其他材料呢，又係啦，浸咗30分鐘之後呢，倒出嚟清洗下去啦。咁有南北杏啦，同埋蘭州百合。咁南北杏都係啦，都係有化痰止咳嘅作用啦。咁嗰個百合呢，就有寧心安神嘅功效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將個羅漢果呢，就再搣細啲啦，咁就可以方便佢出味啦。咁羅漢果呢，性質都係屬於寒涼嘅，咁所以呢，亦係唔可以日日即係天天咁樣都飲羅漢果水嘅。咁而家個材料呢，預備好呢，我哋將佢放入煲度啦，跟住就加入適量嘅水。咁由於今次我係2個人飲啦，咁同埋佢係需要煲30分鐘嘅，咁我就係預咗4碗水。咁大概係1000至1200毫升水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冚返埋蓋啦，煲滾。煲滾咗之後呢，就轉細火啦，就煲佢30分鐘。咁好快就30分鐘啦。咁你見到呢啲顏色呢，佢係即係有紅紅地色嘅，即係骨紅嘅色嘅。咁飲落去呢，就係又甜又苦啦，因為羅漢果係甜嘅，咁佢嗰個骨紅片呢就苦嘅。佢呢就喺個單張嗰度呢，就寫你可以適量加入蜜糖或者冰糖啦，話味道更佳咯。不過呢，因為羅漢果已經好甜㗎啦，咁所以其實我都唔建議話再加糖咯。咁不過呢個潤肺順氣湯呢，就介紹俾大家。咁你哋如果
想試下嘅都可以去藥材鋪買啲骨紅片試下嘅。咁只係買幾片已經得嘅。頭先我用咗2片咧，就已經足夠2個人飲用嘅份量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次嘅介紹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有歡迎你哋喺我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